Hello，歡迎大家收聽《唧唧復唧唧》，我係 Tammy，我係 Helen。咁我哋個 channel 停更咗一個星期啦，就係因為上個星期我哋嘅屋企啦，即係香港咧，因為我同 Helen 都喺英國嘅，咁就發生咗一件火災啦，即係最大傷亡最嚴重嘅事故啦。咁所以其實雖然我哋兩個喺英國啦，但係我哋兩個都好關心呢件事，同埋都好唔開心，即係都會想出一分力，但係奈何就因為身處喺異地啦，就冇辦法要隔住電視機啊，先至可以去 update 啊，或者嘗試去揾唔同方法去支援呢件事啦，咁樣。我記得係當時我知嘅時候已經係英國呢邊嘅朝頭早，即係我嗰日咧，我係好早就要開工嘅，因為我要去拍一個廣告，咁所以咧我應該收到嘅消息嘅時候咧係英國時間5點左右嘅，清晨5點，咁即係香港時間3點零左右，應該係件事啱啱開始咗冇幾耐，係啦，即係火災啱啱開始咗冇幾耐。咁跟住之後咧我就收到 WhatsApp，因為我哋都有唔同嘅 group 啦。咁跟住之後我就一路坐住架車去做嘢嘅途中咧，就一路收到好多唔同 group 嘅 message 啦。咁就係大家話有火災咁樣。咁其實我啱啱一開始睇嘅時候咧，我係覺得應該我本身係以為平常火災嘅啫，即係因為有時香港都有啲大廈着火啊，或者都有啲火災。咁我諗住應該係冇乜事嘅咁樣。咁跟住之後所以其實當時係冇take it serious 啦，或者冇即係冇考慮到個嚴重性咁高。我相信可能大家當時一發生嘅時候都冇諗過個嚴重性會咁高嘅。係啊，即係可能好多人都會覺得一定會救得熄啊，或者唔會咁嚴重燒幾棟啊咁樣。又或者走嘅人都會覺得啲人係會一聽到警鐘響就會即刻疏散啊咁樣。咁但係原來到後期到我做完嘢之後就發現，再去 follow up 翻啲事，即係啲新聞就發現話其實原來唔係咁簡單喎，好嚴重喎咁樣。當我收工嘅時候，我諗大概係英國時間2點零3點左右，跟住就發現哇已經燒咗2-3棟咁樣，係啊，跟住所以我就覺得當時我就知道真係好大件事啦咁樣。我都係嗰一日開工前啦，未翻工之前喺屋企準備出門口嘅時候，見到有火災喎咁，我都係覺得可能係一啲好小嘅事，應該好快會救熄㗎啦咁樣。跟住所以我都冇懷疑，我就照翻工啦。跟住翻到嚟公司大概10點左右啦，跟住我同事問我你有冇睇過火啊？好似越燒越勁喎咁樣。跟住我自己再去 YouTube 睇嘅時候，已經開始真係燒得好勁啦。跟住我嗰時仲以為係入邊冇人住，我以為係一啲即係起緊啲新樓喎，因為我冇睇到嗰啲地方喺邊度咁樣。跟住之後見到佢包住啲綠色嗰啲建築物咁樣，我先諗緊咦係咪全新嘅，即係起緊嘅啲公共房屋或者居屋咁樣。所以我就問我同事入邊有人住嘅咩？佢話有人住嘅係即係一個更新即維修緊嘅一個建築物咁樣，所以入邊係照有人住嘅。跟住我先覺得哇咁好大件事，因為見到嗰個火係燒到係成棟都係，跟住已經開始係一間屋入邊燒出嚟嗰種啦。我已經見到係啊，跟住我就覺得哇好誇張，跟住我哋就一齊開住 YouTube 睇直播，因為好多 channel 都直播緊個火警，跟住我就覺得哇好嚴重咯。係啊，其實我翻到屋企我都有去睇直播嘅，因為我都好即係我都好擔心呢件事點算啦咁樣。咁但係我睇到中途嘅時候，我覺得我自己心理上有少少負荷唔到，即係我嗰種我見住佢係咁燒，跟住但係我自己又好似幫唔到手咁樣，跟住之後睇到即係咁上下我就已經唔得啦，我要即係離開少少。我都想咁樣做，但係我又覺得我唔知點解就係好關注呢件事，我覺得我全日就已經好似冇心機做嘢，就會係咁睇，去到佢哋嘅夜晚凌晨，我哋呢度仲未夜晚嘅時候，我都會keep 住睇咯，全日都即係隔一陣又睇一睇，喂有冇進展啊？同埋當時都更新得好快嘅，當時嘅新聞即係可能係每個鐘頭都會有一次文字版嘅更新嘅，係啊，咁我就盡量係去睇文字版嘅更新咯，係啊，因為我自己心臟有啲負荷唔到，即係睇住佢嗰個畫面。跟住我就一路睇，我就諗緊，哇會唔會快啲救熄啊？跟住係咁好心急，跟住但係好似拖咗一個凌晨，佢係第2晚，即係第1晚發生嗰件事之後嘅夜晚凌晨，都仲喺度搶救緊，即係都仲未熄咯。跟住我就心諗，哇 last 咗好耐，我諗超過差唔多接近10個鐘，係咪？係啊，但係我諗消防都已經盡咗佢最大嘅能力啦，真係即係雖然我見到網上面有啲人會去話消防員點解唔咁樣救，即係點解唔用唔同方式去救咁樣，但係我自己覺得即係我相信消防咯，係啊，即係我覺得消防員一定有佢哋嘅專業知識，佢哋嘅判斷，佢哋想救，即係佢哋一定唔會唔救人咯，係啊，即係呢個我係100% 相信。咁至於網上面有啲人就喺度質疑點解佢唔咁樣做，或者點解佢即係有好多方法可以做咁樣，但係我覺得
始終你都唔係消防員，即係我指網上面即係批評嘅人，咁始終你都唔係消防員，你亦都唔喺個現場，你冇一啲專業嘅救火知識，我覺得就唔可以咁樣去話係啦，即係唔可以咁樣去 judge 消防咯。咁同埋我覺得即係消防即係已經有一個消防員犧牲咗啦，咁我都覺得你都唔會想見到更加多消防員去犧牲啦。咁所以我覺得佢哋都已經盡咗自己最大嘅能力去拯救呢件事或者去撲滅個火咯。但係我諗真係好難咯。同埋我覺得作為我哋普通人，我都可以見到個火係燒到係，我覺得佢評為5級係即係代表住入邊一定係好高溫，係啦，好危險。我覺得好難真係入火場去救咯，一定係好喺表面度淋㗎咋。即係你話我見啲人問係咪點解唔用直升機呢啲？我覺得即係因為啲火係向上㗎嘛。即係我而家以普通人嘅身份角度，我都會覺得即係好難擺個直升機喺上邊，同埋你直升機嚟會有風，又會加速咗佢嘅蔓延。所以我覺得即係真係要相信一個專業咯，相信消防員係真係會去救人嘅，而係佢哋盡咗全力去救。所以我覺得都唔應該去 judge 佢哋咯。係啊，不過我自己因為我由細到大都唔係住嗰個，即係我唔係住新界區嘅，我九龍人嚟嘅，咁所以其實我唔係好知道大埔嗰個即係房屋啊，或者佢哋嗰個即係邊啲係居屋，邊啲係公屋，邊啲即係嗰個 area 基本上我係 locate 唔到。我都唔熟㗎。係啊，我都完全唔知嗰個位置喺邊，咁所以我開初嘅時候我都以為係新樓嚟嘅，因為佢咁樣封住晒，係啦，我以為係一啲維修緊，係啦，起緊居屋。咁你知香港係有好多地盤都喺度起緊唔同嘅新嘅屋㗎嘛，咁樣。咁所以我當時我第一下我都以為係冇人住嘅咁樣，跟住後尾就知道原來有人住，跟住仲要係冇警鐘嘅，即係後來有啲人開始 report 出嚟就話即係着火，但係冇警鐘啲人，所以啲人唔知咁大件事，所以有好多人走唔到咁樣。同埋當件事越挖掘得越多嘅時候，發現其實係原來係好多千絲萬縷嘅嘢，係啦，一連串前啊後啊嗰樣嘢，有好多嘢一次過拉出嚟睇嘅時候，我就會覺得真係絕對係一個可以避免嘅事咯。但係就唔應該咁多人為呢件事犧牲咯，真係好無辜啊！我覺得係啊，因為原來係有上過東張西望，咁我自己冇睇東張西望啦，係啦，即係啦，所以我就算我有睇啊，我都唔知原來嗰件事係 refer 緊嗰個屋苑咯。係啊，我都唔知啊，我冇睇。係啊，所以我都覺得係原來當日網上面有啲即係有唔同嘅 YouTuber 去整理件事嘅來龍去脈嘅時候，就發現原來唔係即係非一日之寒咯。係啊，原來係好早已經人去 voice 收呢件事，又原來啲居民已經一直好擔心會有咁樣嘅事發生，但係就即係始終可能係有啲每個部門即係 follow up 得唔好啊，或者係中間究竟出咗啲乜嘢錯啊咁樣，咁就令到件事咁樣發生咗咯。係啊，呢件事發生咗之後嗰幾日，其實我都會 keep 住留意，即係睇下死亡數字新增咗幾多啊，跟住我會睇到好多唔同嘅 case，我都會覺得哇，真係睇到我好心痛，即係會睇到喊，即係嗰啲人講到可能佢太太同佢隻貓一齊走啊，即係我覺得嗰啲係即係好傷心咯。係啊，其實直到今日我都仲係有即係 follow up 呢件事，之後都好想知究竟即係傷亡人數或者有一啲即係佢哋嘅親友究竟揾翻未咧？即係失聯嘅人究竟揾翻未？即係我希望佢哋真係揾得翻咯，因為即係我都會覺得件事發生咗，但係我都希望佢哋可以揾得翻遺體或者佢哋嘅遺物，可以安慰一下佢哋嘅屋企人又好，令到逝世者安息都好咁樣咯。咁所以我都係到今日我都仲係有 keep 住睇，咁同埋都會好想知道究竟件事會點樣去跟進咯。係啊，即係我好怕你知啦，即係可能隔咗一段時間，或者即係可能遲啲又過2個星期有聖誕節或者係新年啊呢啲，即係當呢啲事去沖淡咗，就大家會慢慢唔記得咗其實啲引發呢件事背後係要點樣去 follow up 咧？即係究竟而家跟進嘅程度係點咧？所以我係咯，我係都有繼續跟進，因為我係唔想 drop the ball 啊，真係唔想件事咁樣就慢慢丟淡咗，或者大家冇咗去追究個責任咁樣咯。呢件事發生咗之後，我見到嗰種香港人嘅精神，我覺得嗰種精神都令到我好感動嘅。即係我覺得好多人去幫助去即係例如揾一啲火災入邊嘅人啦，或者去救入邊嘅人啦，或者點樣安慰即係一啲可能受傷嘅人啦。跟住我都覺得即係唔同嘅職業都好值得被尊重咯。即係除咗消防真係冇得講，我都即係一路以嚟都大家都會對消防員係好尊敬嘅，覺得佢哋真係會好救到人啊。消防同救護啦，係啊，消防同救護喺呢件事上面，我覺得係真係好偉大。即係救護可能佢哋真係要衝入去救人，或者要去即係安慰人。佢哋都會好忙咯，即係即係除咗救出嚟佢哋嘅人，佢哋要 take care，跟住可能佢哋都要係咯，即係佢哋都要不停 back and forth 醫院或者係啦去拯救一啲輕傷或者重傷，即係各唔同程度嘅人，佢哋都要 take care。我覺得
即係佢哋嘅 workload 都好大咯。同埋都有一定嘅危險性嘅，即係啊係即係有機會會犧牲嘅一個職業咯。即係救護都係，我之前睇好多電視啊，即係都會講救護工作其實佢哋可能都要衝入去一啲相當危險嘅地方去救人，可能有啲地方可能佢哋俾人壓住咗，佢又可能要幫手去抬出嚟啊等等嘅嘢，所以我覺得呢兩個職業都好。即係值得被尊重，跟住除此以外，我覺得一啲社工啊，或者係社區嘅一啲支援都好緊要咯。我覺得喺呢件事上面，我覺得心理嘅幫助係更加需要嘅。即係好多人可能一個旁觀者，因為我哋隔住個電視隔咁遠，我哋望到都會有情緒喺度。跟住你諗下，何況係一啲真係住喺入邊嘅，或者即使佢安全冇事，但係佢成間屋都俾人燒咗，佢好珍貴嘅嘢都冇埋，我就會覺得哇即係好難去從佢哋嘅角度去諗佢哋嗰一刻嘅心情係點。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呢方面好需要好多即係社工或者係一啲心理學家去俾呢啲支援佢哋咯。都係，其實係真係一個嚴重事故嚟㗎嘛。係啊，唔應該忽視心理上嘅一啲受傷嘅事。我覺得係絕對係一種心理上嘅創傷啦。係咯，即係我記得有個婆婆係話都即係花咗成世人成世人嘅努力就係擺咗喺間屋度，跟住之後而家燒咗間屋乜都冇，跟住就即係佢話佢自己都冇能力再去重新建立嗰一個新嘅屋企。跟住我聽到係覺得好心酸啊！即係我真係幻想唔到，如果我自己花咗一世咁樣去建立一啲嘢，然後就因為人為嘅錯誤而導致咁樣拎走晒所有嘢，我諗我真係我都會個心理陰影真係100% 咯。係啊，所以我都覺得真係要唔好忽視呢個心理嘅 support 咯。但係我見到都有好多社工好好嘅，係啦，即係當時啲人出嚟嘅時候，即係除咗物資上面嘅 support 啦，跟住亦都見到有啲大學嘅實習社工啦，係啦，即係佢哋仲讀緊書嘅，佢哋係未畢業成為註冊社工，但係佢哋都會落去大埔區去希望用佢哋即係已經掌握嘅知識去安慰啊，或者去疏導佢哋嘅情緒啊咁樣，因為我覺得都真係十分需要一個出口咯。我都覺係啊，真係要俾佢哋去呻又好，喊又好，或者係咯點樣都好。其實真係好無助，即係我到而家我都唔敢想像如果係我係當事人，我會係點咯？即係因為我哋30幾歲，可能累積嘅嘢冇佢哋一啲可能60、70歲嘅人咁多，係咪先？可能佢哋真係有好多唔同嘅財物，唔同值得佢哋回憶嘅嘢喺度。即係我都會覺得好難去想像佢哋嘅心情。係啊，仲有好多不穩定嘅嘢喺之後會發生，即係諗下你唔知你住邊，唔知你之後即係點樣返工咁樣，即係因為可能搬咗去一啲好遠嘅地方，即係你小朋友又讀唔到書等等等等。係啊，其實真係有好多連帶關係，即係唔係淨係話安置咗個地方俾你寄居咁樣就一了百了，其實有好多嘢係即係連帶關係咯，都係同埋唔係一個短時間可以 recover 咯，即係你嘅心情上或者係你真係生活所需嘅層面上面，你都係要重新去適應一樣嘢咯。即係你唔好話因為咁而去移居去第二個地方，你諗下你就咁搬一搬屋，可能你搬去隔離村，其實你已經要重新開始啦。即係你可能你搭嘅車唔同啦，返工嘅路線又唔同啦，即係所有嘢你都要改變晒咯。你食嘅餐廳又唔同咗啦，咁所以我覺得何況佢哋可能真係搬啲去啲較遠嘅地方，有啲好似話去元朗啊，係咯，去啲偏遠地方，我都覺得係即係要一個好長時間嘅作戰咯。都係啊，希望佢哋加油咯！即係我都除咗加油之外，我都或者其實唔使加油㗎，即係因為已經好努力㗎啦，我知道。所以我諗係俾時間咯，係啊，俾時間去俾自己去康復或者慢慢去接受呢件事咯。係啊。係咯，我覺得呢件事發生咗之後，對我嚟講，即係一啲嘅即係得着。我覺得大家可能都會覺得其實有好多嘢都即係比起生命，其他嘢都係什麼都不是嘅，真係，即係真係要有條命係最緊要咯。即係會覺得所有平凡嘅日子都係其實係唔平凡嘅。都係啊，都真係都會上咗一堂嘅，都係上咗一堂。係啊，咁同埋可能之後對大家對防火意識會提高咗咯。係啊，即係我希望經過呢件事之後，可能所有嘅新嘅 building，即係 new build，都希望可以有一啲新嘅改進咯。即係對於消防系統呢樣嘢係咯，咁或者就算係要加翻啲 regulation 咯，即係有啲喺 policy 上邊，即係要加翻啲限制喺一啲可能新起嘅嘢，加翻多一啲嘅防火嘅規條，或者係監管呢啲物料上面都要有一個好清晰嘅指引咯。係啊，或者係一啲員工嘅即係操守問題，即係食唔食煙呢啲，我覺得都係要有一啲監管咯。係啊，咁我前日有睇新聞係話已經開始有一啲嘅建築公司係已經開始去監管呢樣嘢嘅。咁但係係咯，即係我覺得無論 new build 又好，即係已經 build 咗嘅樓宇都好，我覺得都需要去改良一下消防呢樣嘢咯。係啊，或者係即係好似咁講物料上面嘅嘢，我覺得都係需要去
即係去 refine 或者去再審視下究竟點樣去改善翻，即係唔好再發生呢啲事咯。係啊，我有睇過一個訪問，都令我覺得有啲心痛，就係有個男人出嚟話，即係都係問翻佢有啲咩政府可以改進嘅嘢，跟住佢講完少少，跟住就話其實我都唔敢再講咯，我驚我會犯到國安法啊咁樣。跟住我都覺得有啲可悲，即係好似連一個可以抒發嘅渠道都冇咗咁樣咯。所以我都會覺得係咯，即係有啲慘，即係好似真係唔講得咁樣。係啊，好抑壓，所以我係會覺得即係所以就係話，即係社工或者真係未必係社工嘅，即係身邊朋友支持啊，都好重要。即係聽下佢呻啊，或者喺佢身邊陪下佢，我覺得都係一個方法咯。係啊。好啦，咁我哋今集嘅內容就講到呢一度啦。咁希望喺呢場火災係例如受傷啦，或者你有屋企人喺呢個火災入邊都離開咗嘅。我哋都希望你哋可以盡快走出呢個陰影，可以再重新去慢慢去建立你哋有嘅嘢，同埋係即係都要容許自己可能傷心，但係都要慢慢地去 pick up 翻你哋日常嘅生活。係咯，加油！細姐希望安息啦，同埋多謝消防員同埋醫護嘅救護啦，係啦。咁好啦，咁我哋下集再見，拜拜。